大家好，我係香港心理衛生會嘅臨床心理學家李嘉欣博士。雲福苑火災至今已經發生咗5個月，政府亦都啱啱公布咗居民可以陸續咁上樓去收拾自己重要嘅物品。喺呢個過程入邊，可能會引起一啲不同嘅身心反應嘅症狀。希望可以藉住呢個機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小資訊，陪伴大家去過渡呢一個時間。首先第一樣想同大家分享係創傷事件之後常見嘅症狀。呢啲症狀通常會喺幾個星期以至幾個月之後發生，每個人都唔一樣。因為當我哋經歷緊創傷事件嘅時候，我哋個身體會進入一個防禦嘅機制，我哋會保護自己，等我哋可以進入一個生存嘅模式，確保我哋可以經歷我哋嘅困難嘅時期。但係當我哋個人安定咗落嚟，而且滿足咗我哋基本嘅需求，包括我哋嘅安全啦、我哋嘅食物啦，同埋我哋嘅住宿問題之後，我哋會相對地感覺到穩定。呢個時候，心理上同埋精神上嘅症狀都會陸續咁樣浮現。一啲常見嘅症狀包括可能情緒上，我哋會感覺到恐慌啦、恐懼啦、好疲累啦，甚至乎有啲麻木嘅感覺。身體上，我哋有可能會經歷失眠、心跳加快、手震，甚至乎呼吸都會覺得有啲急促。有嘅時候亦都會影響我哋嘅注意力或者我哋嘅記性。亦都有啲人會經歷創傷事件嘅閃回，即係可能會有一啲創傷嘅畫面不受控制咁樣不停喺我哋嘅腦袋入邊重現，甚至乎可以發噩夢。最重要嘅係我哋要理解呢啲都係我哋經歷創傷之後一啲正常嘅情緒或者反應，因為我哋嘅身體係響緊一啲警號去保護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唔同嘅方式、唔同嘅時間去經歷呢啲唔同嘅症狀，但我哋唔需要過分去責怪自己或者過分去恐慌呢一啲反應。